西班牙队能够取得胜利，能够达成嘅咧就少之又少。佢哋将会面对非常激烈嘅竞争啊！奥脱福球场今日又系一片红海，但而家呢个球场啊可以容纳75,000人噶，系英国最大嘅球会球场嚟。 譬如话咁快，场波已经开始咗啦。曼联对日本，祖利斯古迪、利维德、迪比亚路，过到人啦，好波，真系冇收脚噶。利维德结果无功而还啦，反击啦，埋门。 过程就唔错啦，可惜个结果咧就唔多理想。呢球波其实佢射得唔错噶啦，下次咧，云尼斯奥斯祖利亚，班奴古马雷斯，迪咸，迪比亚路就绝对唔想输俾呢个对手嘅。但个波嚟到碧咸度啦，碧咸传中 呢个波结果冇用，做乜咁大嘥啊，后生仔！冇机会嗰阵时又话冇机会，而家有机会啦，又把握唔到。碧咸、兹维尔冇输俾佢啊！ 艾宁夏兰德，哇！卡斯拿斯好波啊，救得力，救得好啊！真系唔嘢少啊吓！艾宁夏兰德都要赞下呢个扑救啦，俾个龙门挡到啦，迪比亚路有个反击机会啊！呢啲情况你唔入。 随时人哋入翻转头啊！得啊，俾人抢翻啊！明明有咁多选择，点解会咁样拣噶？向前啊，长传啊！戴宁克兰德传翻后面，汤姆利。 京士利高文攞到个波咯噃，横传曼联攞到个罚球啦，好多球员咧，经已啊准备去争顶头槌噶啦，龙门嘅，我话唔定一球定胜负啦。 一开始反击好好噶，不过有头威冇尾阵。碧咸喺眼前都几多选择，我直线嚟啦，用到晒个空位啊！传出一球啊，迪奥高哥斯达接到实一实，系突破嘅好机会嚟噶，俾脚长传啊！ 呢个球员啊，一啲都唔怕挑战嘅。鲁班戴纳斯抢翻个波翻嚟啦，利维德。 呢只鸡就应该吹越位嘅。
好嘢啊！啱先话失咗个波啫嘛，又即刻攞得翻。亚历山大亚诺特好够警觉性啊！迪比亚路个波甩咗出嚟。日本呢几脚啊传得唔错噃，碧咸将个波咧跳到尽顶嘅一个波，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噶？迪比亚路逼到龙门，真系要使出真功夫啊！碧咸就行埋个波度，一下横传，头锤一摇，撞低咗佢啦。向右翼传出，有机会突破，俾个脚唔够靓啊，嘥咗个机会啦。安德鲁罗伯逊呢个直线靓啊，佢有机会发起喺呢度射佢，哎，而家可以反应啦。唔错啊，睇下有冇队友可以攞到个波啦。呢个睇嚟就犯规啦，球证判罚球。哇！呢個波其實是一個好好機會嘅，咁樣俾人冒招咧係犯規，唔嬲就假啦。上半場啊，就嚟踢完啦，邊個會想喺呢個時候失波啊？飛埋去！哇！呢球波飛埋去真係夠曬膽色喎。嗱，呢啲咪鬥嗱，聽到雞聲啦！上半場完，機會唔係冇嘅，但係真係硬係入唔到波咁解啫。呢場波暫時都算好睇嘅。上半場啊，乜都有啦，係冇入波啫，比數仲係0-0啊！比賽進入下半場。嗱，上半場45分鐘努力就夠噶啦，但係埋門一腳啊，唔係幾掂啦。睇下下半場有冇球員射門啊！夠得靚，冇得彈啊！哇，夠得一流啊！呢個波反應夠快先可以做到啊！日本第二個角球。到目前為止，佢哋嘅對手咧得一個角球啫，睇嚟又係一個角球啊！日本嘅第三個角球啊，對手到而家咧都仲係得一個角球啫噃，魯迪格一腳將波清走，日本可以反擊啦！話都冇快，由呢邊場去翻嗰邊場。碧咸，哇！個防守一啲都唔留情啊，用盡人數上嘅優勢，成個反擊都唔錯嘅。如果入咗啊，呢球係世界波啦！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人啦。安德魯羅伯森。啊！睇唔睇到有隊友咧嚇？後槌一頂，個波會去邊啊？哇！想嚇死個龍門咧，好彩佢嚇大嘅啫。呢個會係界外球。仲係未有入波嘅，呢個攻勢冇乜效啊！咦，防線有個漏洞喎，艾寧哈蘭德，哇！呢球有趣喎，將個波啊清走咗，唉，真係嘥咗個波，向側翼傳球，個波咧而家喺京士利高文腳下。哇！有驚無險啊！湯姆利有機會反擊啦！碧咸，咦唔錯啊！但係跟住之後點先？迪比亞路射啦！呢球再嚟多次，入咗波啊！哇！呢場波啊，終於有翻多少睇頭啦！
迪奥高哥斯达第一下的反应算不错，但是就扑出不远，没办法清走。无论你是不是前锋都好，大家都要预计龙门是有机会是接不慎的球跌翻出来的嘛，一落到自己面前不就入球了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僵局打破了，而家比数是1-0。哇！呢球波改变晒形势，教练系时候谂谂使唔使变阵啦。Number two， 睇到队友跑啦，系嘛？力拧埋去，入咗。乜嘢好得过入一球呢？答案就系入两球啦，当然。嗱，無論有幾多人圍住佢啊，佢都好似唔驚咁嘅。嗱，對手後防嘅表現咧，其實唔差嘅，但係佢仍然好似魔術師咁樣，無中生有，製造咗呢個入波機會。睇陣，日本又穩陣咗多少啦？領先2-0啊！入到第二球咧，就你話曬事啦。你想繼續進攻又得，你想慢慢守又得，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。犯规，球证判罚球啊！几脚嘅短传啊！力比亚路射啦！临门一脚送大礼俾对方都有嘅。呢个射波软弱无力，麻麻地。不过我中意，可以乘机饮啖水。横掂冇咩讲。呢個波點追啊！碧咸望下個禁區，可唔可以俾到落去呢個空位啊？迪比亞路，拉弓，迪亞高過斯達救得靚啊！好，守得好好啊！睇實邊個喺前面啊？碧咸俾人吹越位啊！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39. 曼聯終於等到換人啦！而家場波就暫停咗。今日佢係踢得係好落力噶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穿埋過嚟，係咪射得咧？呢球點咧？完全阻唔到佢哋啊！攞到職業生涯第20個入波啦！呢球波真係冇得彈啊！你睇下鋸埋佢幾靚。長波踢到而家咁啊，真係好肉酸嘅，莫講話踢啊，睇嗰啲都唔開心啦，係咪先？日本遙遙領先3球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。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佢有機會發起反攻啦。反擊嘅時候唔夠專心，失敗。機會咁樣浪費，失敗。哇！呢球有趣喎。危機暫時就叫做解除了，整個反擊都不錯的，如果入了這球就世界波了。好波啊！迪比亞路攞波了，得唔得先？救得好，反應快到呢，嗱，呢個波真係狀態差些少啊，都會救唔到的。走位啊靚啦，最後一步啊竟然不入。日本第4個角球啊，對手只係得1個角球啫。守門員單錘打出，成份俾人撞開咗。呢個界外球啊，掟得曳啦，咁容易啊俾人搶走嘅。斯多夫。山啊，埋去射佢，追波啦喂，最紧个波回传，
喂，试下射啦喂，食唔应啊，防守嗰边松口气啦。斯多夫，啊，可唔可以俾到落去呢个空位咧？传得好靓啊，有机会射啊，嚟啦！哇，球员同班球迷都嗨到爆啊！嗱，反击咪就应该咁啦，越简单越好，眨下眼搞掂。几分钟前咧，佢仲坐喺后备席，而家就变成入波功臣啦。嗱，俾得佢上阵咧，就系梗系想睇下佢入波啦。结果咧，佢又冇令到观众失望喎。日本完全冇人挡得住啊！突破咗啦，有起到脚啦，救得好啊！日本第五个角球，到目前为止，佢哋嘅对手咧得一个角球啫。哎，出咗底线，龙门球啊！个波喺云尼斯奥斯祖利亚脚下，传波嘅机会把握唔到，最少暂时可以松口气先。哎，个波翻翻去中间啦。好，比赛到此为止。日本呢一场真系赢得非常之轻松啊，揿住对手踢，对手想还手都冇得还啦。Kimman， 頭先場波咧，你點睇啊？我諗今日有睇過佢哋踢波嗰啲球隊咧，都會可能學下佢哋啦。